廣州，跟住就去清遠行山啦，或者去從化，兩邊都。好了嗎？他們倆。我哋等佢一開咗就即刻走過嚟呢度啊！哇，好近啊！成個車廂都係得10零個人坐。我哋廣州北落車啊！呢邊咧藍天白雲，正啊！避開呢個暴風球。我哋今晚就住呢個新世紀酒店，攞咗房上去放低嘢先出去行山。220蚊。藍天白雲啊！牛腩加薑蓉。食完晏我哋就出發㗎啦。食完嘢，好 Mandy 細佬車我哋去啊！我哋上車。呢個龍潭水庫啦，我哋到咗啦，坐咗個半鐘頭車，入口喺上面。好似話一陣要間水喎。嚇，有絲帶啊！係啊。我哋跟住絲帶入。喂，香港話6點掛8號風球喎，睇下我哋呢邊。藍天白雲啊！好熱啊，曬死人咩？龍潭水庫。咩嚟㗎？沙嘛？好似啲水唔係太多咁咯。好似行緊呢個城門水塘郊遊徑咁咯，而家。好啊，我哋嚟到從化種植基地。封咗條路啊！咁咧，見到條澗啦，可以行澗，可以行山路，山路就要落翻嚟啦。嗱，佢哋即刻換鞋啊，換翻對膠鞋。下次你哋自己仲喺大小地區可以行。勁低能咯，擺咗喺酒店，唔記得攞嗰對鞋嚟呢度。唉，唉，早濕早享受啊！佢哋話最好玩係呢一條要行差唔多1公里先去到嗰個天坑。如果係咁，佢唔係6戶5公里啦。好彩呢度係第一次嚟啫，如果唔係。頭先嗰個有個閘，唔怪之啦，就喺呢度啊，就係到啦，到個天坑。我找到佢。哇哇！全部都係窿啊！你睇，靚過西樵山嗰個。啊，冇水嘅。有啊有啊，嗰度落水落嚟啊！哇，都幾大水喎今日。部機無端端冇避障，撞咗埋去個石度，跌咗落水，唉，瀨嘢咋〜睇下有冇睇下啲窿先，哇！好似好深喎。應該要拎支電筒先照到，上面又有。
呢度上嚟睇呢個瀑布啦，呢度側邊都可以落翻。係咪好爽啊？兩浸浸係嘛？好，走運啦，我哋行翻出去啦。好玩啊，好玩啊！好玩啊！得我一個玩到濕身咋。好玩啊！真係好靚啊呢度。黑仔啊，又係第一日行山就撞機，唔知聽日用唔用到。嚴禁進入啊！你哋又進入啦。完成第一日嘅行程啊！呢個龍潭水庫嘅天坑啊！係啊係啊，好靚啊，好型啊！終於嚟咗啦！我部機又撞喺度咧。冇事嘅，你有保險㗎。得人天上啊！冇事冇事，一定冇事。話揾間農家菜食喎，睇下有冇人喺度先。要成個鐘先有得食啊，所以我哋唔等啊。係喎。佢冇準備嘛，因為冇係啊，定位。試過話要湯雞啊。係咯，又要煲飯。佢要湯雞啊，等1個鐘啊。左邊嗰度有咩雞啊？嗰度嗰檔嘢。哇！好靚喎！我想問下，嗰啲係咪煙花嚟嘅咧？哇！着燈啦！佢一見我影相即刻着燈啦！喂，着咗燈喎！着咗㗎。使唔使再影啊？哇！係啊，食大蠔。有大蠔啦。我哋要清蒸啊，唔要咁嘅係咪？曹仔度咧爭好遠啊！哦，係啊。咁阿燒腩咯，要燒腩定要骨啦？要燒腩啦。哇！燒鵝啊！仲有呢個椰奶啊！呢個我最中意飲個椰奶。哇！個燒鵝同嗰個燒肉好正啊！睇下呢個茄子係點樣先？呢個樣就好靚咯。係咯，頭先嗰啲好鬼脆嗰啲皮。哇！呢隻係咩啊？芝士定係咩啊？清蒸啊！蒜蓉清蒸。咁大隻。哇！夜晚着咗燈仲靚啊！好，走人啦。食早餐，食完早餐就搭火車去清遠咧。今日去行呢個牛湖先啦。食雲吞啊！今日。食早餐啦。搭一個站。仲要食？5分鐘去機場又係1個站。我哋尋日揸車揸到去Passengers heading for CRH and high-speed trains. 15分鐘喺花都過到嚟，仲快過去元朗，真係。啱啱用哈羅拖車去呢個牛尾村啊！哇！頭先我用高德拖咧200幾蚊，佢用哈羅100幾蚊啫，138蚊。呢班人咧搞笑啊！喺入邊等人哋，喺出邊喺度等緊你哋。好，上車啦，我哋。阿司機阿峰哥話一陣接我哋翻去青城。希望係真㗎啦。係啦，嗱我哋呢度入去啊，過咗龍啊。冇牌啊！呢個咯，請勿採食咯。穿越峽谷㗎。牛鼻村喎，咁啊喺呢度啊，咁嚴樣。禁我哋上去喎，又。唔理通常咧，佢整個牌嗰啲咧就越好玩嘅。邊個有咁聽話？四五條絲帶，出發。行先啦。10點41分啦，我哋慢慢行住先啦。乜動啊？我哋動啊！哇，好靚喎，好靚喎呢度。牛鼻洞咯。呢條藤真係好牙煙㗎。頭先人哋點嗰啲你又唔點？牛鼻岩啊！哇，嗰度有個窿喎！哇，除鞋先啊，落水！哇！哇！哇，嗰邊正喎，洞中洞喎，嗰度可能可以穿過去啊！
到岸啦，到岸啦！好靚喎，我想放機啊！呢度。哇！呢度完全都真係唔似廣東省咁啊，好似去咗外省。我哋要沿路折返啊，返去對面啊！好痛啊！佢嗰啲好又多青苔啦，跟住啲石仔又尖。哇！到啦到啦！哇！好似行咗成10公里咁啊！哇！呢個天坑真係好靚啊！呢個天坑。落雨啊，開始。點啊？落完去啦，正唔正？正，好彩有啦。維維落雨啦，擔遮啦，我哋都擔遮啦。好啦，我哋唔係行呢邊，我哋左轉。幫我影一張啦。牛牛。哇！哇，好多啊！好靚喎，佢哋好靚仔喎。係啊，人絕晒肉㗎嘛，係嘛？香港俾人絕晒肉，邊有見到咁細隻啊？好後生啊！睇下呢啲。哇！仲有隻 B B 喺後邊，呢隻好似成隻鹿咁啊！呢隻係咪鹿？兩隻啊！啊呢隻啊 B 呢 B。隻 B B 啊！哎呀，啱出世㗎呢隻。哇！啱，好似唔係好企得穩咁啊！哇！呢度啲石頭得意㗎喎，好似炭咁喎嚇，黑麻麻喎。我哋一陣會經過水井村。下山啊！哦，搭下山啊！係啊！哦，即係車嚟嘅。你打呢個電話佢車你下山啊！多呢啲咁嘅樹嘅，呢啲係啲咩咧？你有冇睇緊地圖啊？啱啱去到嗰個閘嗰度咧，唔知係咪？而家試下行呢條小路，睇地圖。呢條路太過唔明顯啦，但係入村嘅呢條路係。有絲帶啊，啱啊！啱啊！哇！我見人哋咧影相影過呢條路㗎，話要行上去㗎。咁樣踩上去打上去入村喎。我哋仲有。我哋入咗呢個水井村㗎啦。係咯，但係好多屋都冧咗喎，可能荒廢咗咧，唔知係咪嚇冧晒㗎咯。係啊，啲人話大邱就喺度有個水井。我哋行山路啦，好多絲帶啊！嗰度上面，呢度應該係嗰個鐵欄入嚟嗰條路咯。我哋入村啊，但我哋係行山嘛，梗係行村路啦。越嚟越大雨啦，再大雨真係要着雨褸啊！好啦，我哋又行返入去細路啊，小路啊，好快生出嚟嘅。一晚都唔使喎，人哋就搞掂咯。石林啊，勾住咗。形狀都好得意啊！
哇！我頭先都話係羊屎㗎啦嚇，前面啊啲羊聽到啲鈴鈴聲啊，咩？成個山頭都係嗰啲聲啊！特登嗰度有牛添，特登兜入去影啲羊啊！前面啲羊喺度奔跑啊，又出翻嚟條大路。啊，去啦去啦，快啲行啦！快啲行啦！快啲行啦！唔係蕩失路㗎你哋。啲羊就繼續上山啦，我哋又繼續上山啦，不過係行呢啲路啊。哇！番茄仔啊！嘛，佢鬼咁熱心，佢冇嘢俾佢做。哇！又行咗落嚟呢啲黑色石林啊！我哋仲快過啲羊群啊！我哋又穿翻出嚟大路，我哋快過去啊！走咯！好，又轉翻入小路。又出翻嗰條大路。吹下風啊！好空曠啊！正啊！個鐵閘應該係唔俾車過咯，我哋人啊冇問題嘅。嗰度嗰個山好似成支嘢咁啊，好過癮啊！越嚟越近啊！牛棚嚟喎嗰度，坐，有牛喺度啊！人哋養牛喎，有3隻豬喺度瞓緊覺，又有牛 BB， 喂，屙屎啊！呢隻形都好得意喎，真係睇過支嘢喎。喂，嗰個係咩文北山喎？原來叫觀景區喎，我哋去唔去啊？但係要沿路折返喎。咁我喺度等你，你哋去，你哋去。佢哋去，加油！佢哋等一等，我哋去睇嗰支嘢。走我哋。佢最想去睇嘛，咪嗌同佢去睇啦。呢啲全部有刺，好啲葉上面有刺啊！唔怪之咁痛啦。哇！我哋已經高過隻噶咯，仲好似未見到咩都未見到咁嘅。種植場啊，下邊唔係養殖場。頭先諗住喺下邊已經見到啦，點知上下睇，我哋上到頂咯，真係啊！俾你老點啊，真係。好似去咗張家界嗰啲啊！你睇，人哋頭先影出嚟唔係咁個樣。文北山呢度咯，人哋喺下邊影啊，可能喺牛湖線下邊影啊，你睇，我哋仲特登上嚟。係咪可能真係頭先？哇！開始有啲雨啊，即係清遠啲山咧，好靚啊！睇360度都係山。好似去咗桂林。係咯，文北山。其實嗰邊有得落嘅，但係唔知去邊度。同埋，唉，唔行啦，落完可能又要行翻轉頭。而家直接落去再匯合佢哋算數。仲有一半都未行啊！唉，我知道，喂，嗰支旗咪喺度咯，支旗度啊！我哋頭先喺度咁樣影過嚟，完全都唔知影乜。下邊啊，要喺下邊。哇！要落咗山下邊啊！嗰隻支旗咩？佢哋走咗啦，我哋行啦。佢真係有刺㗎塊葉，佢又唔係棵係咁喎。係咪？得你講嘢啫嘛，邊有？白行一套。唉，要快啲揾翻佢哋啦。可能有個唔知咩天坑咩頂，可能係呢個咯。終於揾翻佢哋兩個啦。千蚊啊！有冇聽到？嗰啲啊？牛湖線啊，都有石河啊。係咪頭先嗰支嘢咧？其實我影唔到。係啊，呢個頭先我見到支旗啦，喺嗰度啊，可能喺嗰度落翻嚟啊，唔知係咪就係落翻嚟石河啊？唔出奇啊！喺嗰度落翻嚟一條。唉，我哋嚟到呢個天坑底部嘅龍抬頭啊！睇呢條龍抬頭啊！哇！呢個真係嗰啲叫咩啊？俾啲雨水侵蝕到變咗一碌柱，一條龍。你睇下蝴蝶幾中意我？你就咁樣話好晒。好多蝴蝶啊！啲蝴蝶仲好中意我添。蝴蝶谷。又唔嚟我度喎，佢係真係中意你嘅喎。佢中意臭汗嘛。佢係黐住，就好多係都唔知。
好啦，我哋離開呢個天坑底部啊，繼續行啦，去大草原啦。喂，個眼鏡幫你擋咗劫啊！佢差啲冚頭㗎。我耳仔都係啊，而家耳仔都要補翻啲蚊怕水啦。吱！可能啱啱呢個位落完雨啦，哇！好多蚊啊！走啊！哇！好跣啊！好多蚊啊！我哋一路行一路。係啦，一定隻手一定要喐啊，唔係咧有蚊針啦。哇！好密啊！行嘅都有嘅。哇！行咗成100米都係呢啲路啊！搞錯啊！行上一級又係行呢啲。唔係喎，呢啲係咪石頭嚟嘅就唔係磚嚟㗎，石頭嚟嘅啫。舊址遺跡嚟㗎。係咩？舊址係遺跡嚟。幾面啊佢咧？你睇下咪知啦，睇哇！雀仔啊！住過舊址遺跡。哇！唔知俾咩咬咗2個窿，成手都係嗰啲蚊爛啊！而家搽著膏。我都知啊。仲未到草原啊！唔緊要。見到落山位啦！落山啊！係嘛？咁直嘅嗰條路水道啊？水路嚟㗎？好彩阿峰哥話等緊我哋啫。好感動啊！下邊話有個賣水喎，唔知堅定流，應該都係嗰啲無人商店。冇喎，冇水賣啊！可能要咩嗰啲唔係羊啊？係咯，養羊喎呢入邊。幾畝地啊？哇！大草原啊，真係。見到啦！過嚟啊，影相啦嚇！哇！哎呀，看完航拍，好彩啫！佢哋等埋我啊！哇！如果呢度好天啊，真係有排打卡喺度。哇！嗰條河又流入去嗰個山洞嗰度。山後邊就建築物啦。我諗山洞啊，唉，唔去啦，趕時間啦。睇到靚嗰啲。阿峰哥，我同佢講咗，我哋仲有1個鐘到啊。阿司機啊，等緊我哋啦。哇！出到嚟，頭先見到原來係間廟嚟嘅，我哋見到石屎路啦。我哋好彩咋，嚟到石屎路先落大雨，唔係真係遮都打唔到頭先捐嗰啲窿。而家 call 司機睇下佢會唔會揸到入嚟呢條路，咁啊唔使行咁多啦。交車啦，司機啱啱嚟到啊！太好啦！水閘啊，我成日以為人閘啊，車閘啊。點啊？而家係咪5點鐘啦？係5點。 5點鐘完成咯，我哋係咯。仲睇多謝。好順利啊！好嘅，峰哥，你即刻嚟救我哋啊！落大雨啊，出邊。
幾好啊！收隊先喺度等咗。翻到嚟清泉站，好彩等我咋。我哋都幾集使。係啊，我哋俾多少少都係抵嘅真係。係啊，要路遠。唔係啊，嗰啲嘅係冇咩？有啊，有粒沙㗎。好，我哋翻花都，多過今朝好多喎。哦，又入錯啦。終於翻到嚟酒店樓下啦，8點幾啦已經。我哋食蠔丸啦，嚟到呢度就係食蠔啦，個個都食緊蠔。近奶係3日嘅早餐，試下呢間好出名嘅萬華腸粉店。哇！呢啲就好出名嘅萬華腸粉。佢就係俾個豆漿打邊爐吸引咗啊！唉，我哋又食啦，又去。好食，甜水好食。嗰邊應該嚟嚟啲。哇！啲獅子魚啊，狗，獅子狗唔係魚。有啲魚啊，啲魚啊，豆漿嚟啊！我哋就係為咗呢鍋嘢啊！等咗好耐。好變態嘅露天月台。好曬啊！我哋翻去廣州，唔係啊，而家由廣州翻去呢個深圳啊。